係啦，估唔到呢個 Carboxylic Acid 啦，要分4段片啦。其實因為太長啦，不過其實內容咧，你睇自己睇都 OK 嘅，只要話俾你知個重點喺邊度啦，咁就好過你自己睇啦。好啦，咁跟住咧呢個 A 埋啦，咁 A 埋咧你可以想像咧，其實好似係 acid 嗰啲樣嘢啦，冇咗個 OH 換咗個 NH2 嘅。unsubstitute 咧就話俾你知咧，佢哋都係兩個H 喺度。咁如果唔係嘅話咧，佢係 substitute 換，即係換人，換咗一個咧做另外一樣嘢咧，咁佢就變咗做第二啲嘅 A 埋啦。咁但係又唔喺我哋 DSE 嘅範圍裏邊啦。咁所以我費事亂你哋，咁我哋唔講啦，咁唔會考嘅嘛。係啦，咁跟住簡單嚟講就只不過係將個 OIC 換做呢個 A 埋。咁一個 C 啦，咁都係一樣啦。開心點就係咧 A 埋啦，就一定咧係喺個 terminal 位將呢個位啦。咁所以咧呢個咧就 methyl 二分唔係 exit 啦，咁你直接係 A 埋。咁以此類推啦，一笪 terminal 位咁，所以佢一定係最尾個位置。咁其實都還好咯，唔難嘅。咁第幾件事咧好重要啦，就係佢本身啦，可以自己咧係由校長幫啦，因為 H 直接幫到喺 NOF 度。OK，咁跟住佢自己本身校長榜，所以佢個melatonin 同 melatonin 都比較高。佢有校長榜喺度啦，咁所以咧就會係高過 alcohol acid 嘅，因為佢係可以放到兩個，即係呢度又可以到呢度就可以攞，咁可以放到兩個校長榜 per molecule。咁所以咧而令到佢會比 carboxylic acid 啦同埋 alcohol 啦為之高嘅。第二密度啦，因為佢密度高啲嘅，因為佢可以幫到校長幫啦，同係差唔多就會高少少咯。Solubility 因為佢都有個字嘅 compensator 啦，因為佢能夠補償到，咁所以同水分校長幫啦，咁所以令到佢咧溶水。unsubstitute 嘅 A 埋啦就高啲嘅 boiling point 同 melting point 啦，定 alcohol 同 carboxylic 嘅密度輕輕高過水，同埋佢係溶水嘅。好，玩下嗰啲位先啦，咁跟住咧，咦？咁古屈嘅，突然之間佢喺個跳咗個 ester 喺度，好啦，咁跟住就兩個 C 啦，跟住就係 ethyl 啦，咁跟住就1、2、3、4啦，跟住就 butanoate 為啫，咁跟住呢個簡單啲啦，就1、2、3、4，咁就都係 butane A 埋咁樣咯，easy。嗱，咁比較翻佢哋兩個，咁因為咧佢哋 boiling point 高啲，因為佢有 hydrogen bond，佢本身 form hydrogen bond within 個 molecules，但係呢個冇，咁所以要高啲啦。Solubility 咧就係因為佢同水分 hydrogen bond 啦，所以佢係溶落水，佢唔溶落水嘅，就係咁簡單。好啦，拋翻啲 amine 啊，咁我成日都講咧 A 埋咧，咁我哋就係咧，譬如咁講，咁呢個咧就係 amine，呢個係長條形。咁 A 埋咧就搭上去，係啦。咁佢哋就 A 面啦，可以 form 到啦。咁我就拋面 A 面就係其中有一個 H，即係簡單嚟講，佢嘅想法就係本來咧佢有三個 H 喺度，其中一個 H 換咗去做 alkyl group，呢個啊就叫拋啲 A 面啦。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如果你換咗兩個咧，一個 secondary A 面同埋 tertiary A 面，咁但係就唔係我哋 DSE 嘅範圍，咁就唔需要太深究啦。係啦，咁跟住就係佢留意翻佢可以擺喺唔同嘅位置嘅嗰個 A 面，咁所以第一、第二個咧都 OK 嘅，但係第三個就咧你就話俾人知咧，你嗰個你位置要話俾人知喺邊度啦。咁呢個 A 面啦，睇第二個都冇問題啦。咁但係而家因為多過三個，譬如五個啦，佢係第二個位，係 A 面啦，咁就呢兩個。咁跟住就係佢係多過兩個，所以係大啦。主要因為響音，所以補翻個 E 啦。咁呢個都簡單嘅。咁我會覺得係得呢個會難啲咧。
咁我直接講呢個啦，1、2、3、4、5，咁就係 pan 啦、聽啦，跟住就 AMINE 啦，咁啊兩個所以大啦，佢擺喺第二個位、第三個位啊，所以就係2、3啦，因為響音啊，所以補 E 啊，咁呢個就係幾，我覺得呢明就1分啦，咁但係學校考試就應該一定要有啦，係啦，咁呢樣嘢都你預咗會需要嘅。咁譬如我畫多個比較靚仔啲嘅啦，畫兩個啦，兩個啦，平啦，咁跟住就係1、2、3、4、5啦。第一個位就係 A min 啦，跟住第二個位啦，就係有 Mi 發啦，同埋有 E 發啦。咁跟住吃聲啦，就1、2、3、4、5啦，6啦。跟住第一個位同埋第六個位都係有 A min 啦，easy。咁本身第一件事啦，佢同水分敲磚波啦，佢本身有 mon pair 噶，個 H 直接幫到喺 NOF 度噶，咁所以佢本身咧就可以直接分敲磚波嘅。咁好似佢有臭鹹魚味嘅，佢有啲阿蒙尼亞味嘅，好臭，fishy smell。very soluble 啦，點解啊？因為佢同水分敲磚波啦。其實你見到好死嘅呢一課，咩 mon 同 boiling point 啦，佢又因為佢本身放到敲磚波啦，咁但係 A min 係低啲嘅。有個因為都係分到一個嘅，因為 O 嘅 reactivity 咧係高過 N 嘅，咁所以個 polar 啲。8度啦，低過水啦。咁跟住就係佢因為好溶落水，可以同水分下轉房。嗱，OK，咁跟住 primary A min 啦，低過個 alcohol 同埋 carboxylic 嘅，因為就係 N 個 reactivity 係低過個 O 啦，所以 O 係搶啲字多啲嘅。冇咁溶落水啦，同埋好溶落水。咁跟住就係呢個就係一個生物壞想話俾你知啦。邊個可以同水口分開張波啦？佢本身嘅開張波啦，等等。咁呢度個 channel formula 咧，我有個短片啦，好似係個addition 啦，係啦。咁一個 Allcam addition，我會講翻個名嘅。咁你就睇翻佢係關於翻個 half isomers 嘅。咁你可以參考翻。好啦，咁跟住我哋就係話啦，個 boiling point 啦，就因為個碳鏈越大啦，molecular size 啦，咁所以 Reynolds force 越高啦，所以 outweigh 咗個 hydrogen bond 嘅，即係因為佢個 C 越大，能夠勁過 hydrogen bond，咁所以就打後咧個 boiling point 咧就點都會升嘅，係啦，咁 melting point 啦，咁啊少少新嘅 concept 啦，就關於一個叫 packing efficiency。佢 pair 得埋一齊，係啦。咁簡單嚟講咧，就係話，咁呢個係遲啲我哋喺 Isomar 嗰邊都會講嘅。好，咁跟住我哋講 naming 嘅時候啦，咁呢啲符號咧，之前講嘅 addition 咧係會有關係嘅。咁而家可以睇翻 addition 嗰樣嘢係會比較詳細啲啦，去講解翻呢件事嘅。咁對我嚟講咧，個 naming 啦，我哋就俾個温書啦，就係 alkane 啦 ANE 啦 ，ethene 就 ENE 啦 ，alcohol 就係 OH，acid 就 OIC，acid，aldehyde 就 AL，ketone 就 ONE，ester 咧就係前面係 alcohol，右邊係 acid。咁你呢個係 A 埋啦，你呢個係 A min 啦。咁但係 DSE 係考過咧，係有唔同嘅 function group 擺埋一齊係應該點分嘅。咁但係而家本書就冇嘅，咁所以咧我額外加咗嘅喺另外之前一個位置嗰度。係啦，咁你知道個 priority 咧最高係 acid，主要就係 acid 有啲 acid 講先。咁其次就係 ester，即係 A 埋啊、aldehyde 啊，blah blah blah。咁我嘅意思咧就真係咁嘅。我俾個例子你，我係譬如 C 啦，咁跟住 O，跟住整個 H。我整個 OH 添，咁你知道咗你呢一個 functional group 啦，係 alcohol 啦，你呢個咧其實係 aldehyde 啦，咁點樣改邊個先啊？最長碳鏈啦，一樣啦，
propane 啦。咁究竟係 alcohol OL 啊，定係 LAL 啊？咁個結果咧就係、因為 priority 四係會大過六嘅，咁所以四行先，所以就 propane 贏。咁啊喺我哋嘅第三個位置啊，呢、個位1、2、3，佢就 alcohol 啊，留意翻喎，唔係講 OH、OL，而講係講 hydroxy。其實咁呢個就三 hydroxy propane 有機會佢講嗰一樣嘢，你就知道個 structure 係咩咯。咁呢個但係有少少勾絲，但係佢 DSE 其實出過，咁就都想你要得個知字啊，係啦。咁呢度之後就會成個就完咗，係啦。咁跟住就有啲 truthful names 啦。咁我哋就係話有啲類似係花名咁樣咧，哥羅芳啊頂暈人哋嘅，其實係 trichloromethane 啦，我係做乜嘢？咁呢個係 propane two 混嘅 alcohol 啦，叫 S-Power alcohol 啦。咁呢啲有機會係考試裏邊嘅 MC 會見到，或者公開試有機會，譬如問你 acetone 係咩嚟嘅，你先 propane 混。你如果你想追求五星星嘅同學，你就要記啦，你就要有印象啦。否則嘅話，我覺得大概知就算。係啦，呢個一分嘅題目，我覺得就得個知字嘅。恭喜大家，恭喜自己啦！咁我哋個 app 呢個 All Cam 咧嘅第42課終於完咗啦，真係比較長啲，因為其實都係資料性嘅問題嚟嘅，咁所以自己睇到 OK 嘅。即係重點就其實係佢班分比分高唔高啊？有冇敲張波啊？用唔用落水啊？即係可唔可以同水分敲張波啊？白咯，係啊，咁你可以自己睇啦，有咩可以 WhatsApp 問我，或者可以 DM 留言俾我嘅，係有啲咩嘢可以 WhatsApp 同我講，或者 DM 我啊，唔該。